我中橫廚房幾廿年，豬嘅任何部位都食過啦。要問我咩嘢部位最好食，除咗豬歡喜就梗係豬脷啦。今日仲用沙薑同埋豬脷整一個沙薑遮豬脷。豬脷最好就用嗰啲18歲未打過茄螺絲嘅。首先燒咗鑊滾水，飛下水，上面呢層白色嘅脷苔一定要刮乾淨佢。如果唔係食起身咧，就成屋都腥晒噶啦。處理乾淨之後，跟住落嚟改刀。嗱，呢一嚿咧係唔適合攞嚟遮嘅，留翻今晚刺身就差唔多啦。跟住就將呢啲豬脷切成厚厚嘅薄片。如果一件厚一件薄，就會熟得唔均勻噶啦。想要食起身更香，要提前醃入味，半包鹽焗粉、生抽、白糖、料酒，再倒落一斗車嘅沙薑粒，放入去一齊撈勻，醃佢10分鐘。好啦，夠鐘開火，攞出阿爺留翻落嚟嘅沙煲，燒到佢熱辣辣，然之後倒油落去，放上啫3件套、薑蒜胡葱頭，爆出香味之後，倒啲豬脷落嚟。記住啊，要全程大火啊！呢個係我哋嘅一代姐神黃偉傑俾嘅秘訣，點個讚支持下啦！然之後用筷子兜佢2分鐘，跟住冚翻上蓋，淋翻一圈廣東米酒，焗佢3分鐘。最後揼上芫茜，充電再焗佢3秒就大功告成啦！哇，真係香到殺晒雲啊！爽脆又惹味，真係冇得等啊！好正！